呢度就係 Leisure 個私人沙灘啦，一陣間游水再領講。今朝早未有人游水，呢度就係我哋啲度假屋啦。我哋一行出去就沙灘，我哋 book 咗 ground floor。呢間咩？喂，唔係呢間咩？呢間啊，嗰度有人㗎。我認得呢個湖啊嘛。哦，我哋前面有個湖仔嘅。嗱，我哋就住呢啲啦。呢啲屋。哦，地下。嗯。我哋入嚟啦。嗱，呢度就間房啦。廁所，哦，有企缸添啊，不過好似細過琴晚嗰度。我哋出去。